車路士咧雖然冇咗個足總杯咁啊，但係咧衝刺仍然處於個幾有利嘅位置，加上仲有歐聯決賽啊嘛，壓尾啊咁啊。不過咧女子隊又點咧？女子隊咧今年其實同男子隊一樣啊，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成績，同樣咧都係入咗歐聯嘅決賽嗱。男子隊、女子隊咧一齊入歐聯決賽咧，基本上咧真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噶啦。我諗呢個紀錄都幾難破到啊！女子隊又點樣呢？咁啊，其實已經打咗噶啦。咁啊，今屆呢，女子隊嗰個組合呢，有翻少少新意啊。因為呢，曼聯嘅班霸里昂咁啊喺8強呢就不幸就俾自己死敵巴黎聖日耳門就淘汰咗嘅。咁啊，其實里昂今屆嚟講呢，個表現真係有啲跌鑊嘅。咁啊，呢個長期班霸係時候咧都要輸一輸噶啦。好啦，咁啊諗住 PSG 喂冇咗呢個咁大嘅障礙，會真係有機會射入歐聯嘅決賽呢？唔係啊 ，sorry 啊。咁當佢哋對住咧另一支真係實力分子巴塞羅那，今次咧就都係咧。嘈唔過厄運入唔到決賽，力拼之下就緊負俾巴塞羅那嘅2個回合。咁啊，巴塞羅那最後咧就對車路士。咁啊，車路士咧真係哇，隔咗好耐啊，隔咗成13、14年啊，終於啊再有英超球隊咧入到決賽。咁啊，對上一次就係07年啦。我話真係好耐啦，阿仙奴就喺決賽贏咗瑞典球隊，就攞到歐聯嘅冠軍。咁啊，車路士排除咗咁多萬難啦。咁因為如果你睇翻咧上一場咧，哇點樣真係哇本身去到啊第2回係個最尾個時刻咧，仲係同拜仁慕尼黑咬得好緊嘅。但係絕地一戰就竟然俾佢大勝到對手而出到線。嗱，對住拜仁呢支咧韌力都唔錯嘅球隊係絕對唔容易嘅。咁所以今次呢個決賽起碼咧本身有期待。咁但係咧，如果你大家睇個比數，哇！上半場點解一場決賽已經去到咁嘅階段嘅？已經咧巴塞羅那咧遙遙領先嘅咯喎。其實咧基本上上半場已經奠定咗個勝局。究竟點解會咁嘅咧？明明咧車路士喺今屆歐聯嘅表現咧十分好，仲有咧佢喺16強對過西班牙球隊嘅喎，對過另一支叫做巴塞羅那長期嘅競爭對手馬德里體育會喎。雖然今季喺聯賽佢又真係幾失色嘅，但係起碼咧都對過西班牙球隊啊嘛，應該有晒經驗㗎啦。點解今場波咁嘅搞到？嗱，首先講少少陣容嗰度咧，其實兩軍咧個陣容咧都冇乜大變嘅，都係嗰班嘅正選球員出嚟㗎啦。你講唯一有少少的咁多變動咧，車仔就係咧將恩高爾就擺翻喺中間嘅位啦。咁啊，巴塞嗰度咧，咁啊中堅就正路地用翻帕迪用搭住馬比啦。咁啊隻骨位嚟講就用翻法國嘅中場咸拉奧爾啦。其餘位置都係咧慣常用嘅陣容㗎啦。你講打法方面咧，咁啊巴塞咧其實大家都估到嘅，呢幾年都係㗎啦。咁啊都係傾向咧用翻咧男子隊嘅打法，唔係用呢幾年男子隊嘅打法喎，係咧之前咧傳統以嚟咧都係用翻啲傳控足球，真係想做一個好主攻嘅效果出嚟嘅。但係咧當然啦，喺效率同埋嗰個成功率嗰度咧就當然唔同啦。咁啊車仔嗰度咧嗱就唔係咧打一啲十分好細膩嘅足球。雖然咧今季你都知道咧車路士上季就攞到聯賽冠軍，但係今季咧繼續加碼，因為我知道佢嘅目標咧係歐聯啊嘛。咁啊當中最緊要就買咗射手夏達啦，呢位過往喺禾夫斯堡十分出色嘅一個球員啦。另外咧重磅都買埋咧費林明呢位加拿大踢右手邊嘅球員。咁啊加上咧喺拜仁慕尼黑咧就叫咗一個好緊要嘅中場利奧保斯，呢個手同埋攻咧都有功架嘅球員。咁啊成隊 squad 咧其實咧真係增強咗不少嘅。
不過咧，費林明咧就基本上長期都係處於後備位置，因為前面實在太多人啦。陣間講一講就知啦。咁要講翻啦，點解今場波咧，即係個勝負距離可以去到咁大咧？咁啊〜基本上如果你睇兩隊波喺場上表現嚟講咧，其實上半場咧就唔係咁一面倒嘅。當然一個控制權就喺翻巴塞嗰度嘅。咁但係咧，我諗最主要點解可以去到咁大比數咧？即係最後咧，巴塞羅那係贏4-0，仲係要上半場入晒嘅。因為頭20分鐘咧，巴塞羅那就已經好快咧入咗3球啦，住對手後防嘅失誤啦。但係翻轉頭咁睇咧，其實咧車路士係有攻勢嘅，唔係冇嘅，都嘗試做咗好幾下攻勢咧，都咧叫做有少少찬스同埋威脅。但係可惜嘅一樣嘢咧，就係似乎中前場嘅水準比以往嚟講咧就有啲落差。加上對方嘅防線咧，今場波踢得幾好嘅，坦白講。甚至去到上半場嘅中後段打後咧，其實車路士嘅攻勢咧都放緩咗咯，開始。你已經上半場攞咗好4球，咁你下半場追唔追到咧？其實車路士都想嘗試追嘅。但係因為咧，你對面巴塞羅那已經打咗喺信心啦，同埋真係你上半場入唔翻一球咧，其實都幾難追，所以變咗下半場啦。雖然有整整45分鐘，但係都搞唔掂，連破蛋嘅機會都冇。即係如果你縱觀車路士今屆歐聯表現，對佢個決賽搞成咁咧，係會令人有少少失望嘅。尤其是佢中前場都幾升級㗎，所以變相咧，你話如果今屆歐聯決賽有咩特別嘢可以講咧，又其實咧都唔係太多嘢可以回顧到啊。反而如果你話有咩精彩嘅鏡頭咧，叫做巴塞咧嘅組織啦，同埋把握力嗰度咧，尤其是把握力嗰度咧，真係比以往嚟講咧係好唔同啊。咁可以首先講咗巴塞羅那成功嘅地方喺邊度啦？咁首先咧，其實佢2年前咧都有一個歐聯決賽經驗嘅，呢樣嘢係比車路士咧較為優先少少嘅地方。喂，嗰陣時咧對住曼聯班馬里昂，雖然就大敗咗一場，但係咧基本上陣中而家大部分球員都喺嗰場波係有踢嘅。仲有嗰時有球迷喺度嘛，唔同噶嘛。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咧，決賽呢個環境咧係唔陌生嘅。加上啦，即係闊別咗2年之後咧，嗰陣時我覺得對波咧都好刻意咧，即係模仿男子隊嘅踢法。但係做出嚟嘅效果咧，就真係咧似乎有個樣，但係冇乜實際嘅優勢。但係咧嗱，即係呢樣嘢都要讚下教練哥迪斯嘅。哥迪斯咧本身咧其實默默耕耘，一步一步由拉馬西亞嘅青訓教上去嘅。好早嘅時候咧已經咧係教開咧 U12、U14嘅啦。然之後去到2-3年之前，真正坐正呢個主帥位，對女子隊嘅運作就十分熟悉嘅啦。佢進步嘅地方咧就係咧，你睇下今屆呢隊巴塞羅那咧，除咗都想維持翻佢以往嘅踢法之外，喺個效率同埋組織上邊咧，真係咧好咗唔少噶，並不是一味咁樣死猜噶，佢咧。真係咧睇準機會，然之後咧就好有效率地就傳到入你嘅心臟地帶度。尤其是啦，2位中場咧真係成熟咗㗎，呢樣嘢要讚㗎。以往嚟講，貝達拉斯都唔錯啦表現，包括喺國家隊嚟講。但係咧今場波咧真係見到佢咧中前場嘅後上入攝做得非常之好啦。另外一個中場咧，邦馬迪呢個較為後生嘅中場球員呢場波又係啦，除咗同前面嗰3位球員都夾之外咧，真係見到佢又係嗰個技術入射嘅功夫係做得好好嘅。呢2位球員係要讚嘅。另外咧，今場波我諗呢季嚟講咧係梅頓斯一個翻生嘅年份嚟㗎，因為梅頓斯自從咧喺世界盃，因為佢代表荷蘭㗎嘛，對波2年前雖然就攞到亞軍啦，但係咧基本上佢表現咧就好乏善足陳嘅，係有少少令人失望添啊。好啦，隔咗2年之後咧，再睇佢咧，
咦，唔同晒啊！咁第一咧，佢個踢法咧係全面咗少少嘅，即係佢咧唔單止喺邊度咧會係做一個突破，咁啊今場波佢喺左手邊都做咗不少嘅功夫啦，而且咧喺中間個位置咧係見到佢咧為隊友咧做少少鋪橋搭路嘅工作嘅，即係好多時咧佢會喺 half space 嗰度咧係會做功夫嘅。咁呢樣嘢咧都證明咗佢個成熟程度係好咗啦。同埋佢啲信心翻晒嚟嘅啦，呢個活頓斯。所以咧，對於荷蘭隊嚟講咧，如果嚟緊奧運咧，都有一個幾大嘅喜訊啦。咁前邊香莫素咁啊，呢位球員咧個頭球同埋嗰個射術咧就本身都唔曳噶啦。咁啊，今場波嚟講咧，更加係展現咗出嚟嘅。當然啦，如果你話梅頓斯都要教佢個邊度去突破，咁啊漢神都係啦。呢位已經係加盟咗巴塞羅那第2季嘅球員咧，基本上呢場波話右手邊哇好如入無人之境㗎。咁點解咧？陣間會講講啊。本身咧之前喺國家隊或者和夫斯堡嚟講，都係呢一個主要性好強嘅球員。今場波嘅關鍵咧，真係喺個中場嗰度咧，係巴塞羅那係贏到對手㗎。咁啊，當然除咗頭先嗰2位中場球員之外咧，你見到法國嘅中場阿馬奧爾咧，又係咧喺對抗上邊係贏咗對手嘅，加上咧防線咧雖然壓前咗少少嚟踢，但係基本上咧可以化解到咧車路士嘅攻勢。仲有啊，最緊要啊係而家以下嘅2點咧，就間接令到咧巴塞羅那今場波係踢得相對上邊舒服啊。有2點咧，我就真係唔係好明嘅。咁啊，作為都經驗較好、教練經驗十分豐富嘅愛馬希斯，咁啊，愛馬希斯咧其實就教咗車路士咧都7季8季㗎啦，都好耐㗎啦。咁啊，甚至乎咧呢位教練都婉拒咗咧就男子隊啊米爾頓凱恩斯嘅邀請啊。話直斥啊！佢哋喂，米爾頓凱恩斯你唔係好夠班㗎喎，喂，相對上邊而家我哋教隊車路士咧喺個級數同埋能力上邊一定比你所謂男子隊係好。咁咧呢個言論一出，其實都做咗好多爭議出嚟嘅。呢樣嘢會唔會真係女權上升一個極點，反而咧就有少少歧視男性嘅意味咧？咁啊呢樣嘢就當陣時就好多討論嘅。但係從呢樣嘢就睇到咧，咁啊希斯對自己本身嘅執教能力咧就非常之有信心嘅。咁事實上咧都見證住佢咧點一步步咧打造車路士嘅。咁啊由當初未係屬於爭冠分子，跟住一路打上去。幾年前咧曾經入過歐聯嘅4強嘅嗰陣時咧，嗰個打法咧話好令我留下深刻印象㗎，因為嗰陣時咧個壓迫啊，同埋嗰個反搶同埋個反擊嘅速度咧，基本上令人係好窒息、透不過氣嘅。咁啊踢出嚟嗰個效果咧，我覺得反而比呢隊啊而家嘅車路士咧可能更加之好添。嗱嗰陣時咧就唔係咧太多升級球員喺度嘅，譬如今場波後備嘅古柏特啦，同埋中場啊南韓嘅池少賢咧就喺陣中嘅，但係嗰陣時已經咧個踢法都令到好多球隊都食咗個苦頭噶啦。可惜嘅最後真係僅乎於利昂就入唔到決賽啊，有啲可惜嘅。但係近呢1-2年就希斯就收成正果啦，咁啊上季就攞咗聯賽冠軍，今季亦都係以一個好無敵嘅姿態就蟬聯咗冠軍啦。以為佢去歐聯真係會有一番嘅作為啦，去到決賽，喂對巴塞羅那即係雖然大個差距應該唔會咁大啩，但係砌出嚟點解變咗咁樣嘅咧？上半場輸4粒，我諗正正咧真係同希斯有關係啊！點解咧？有2大嘅問題咧？點解令到巴塞羅那咧踢得較為舒服嘅？第一，點解咧佢無啦啦將個2閘調轉咗個位置咧？嗱，本身咧卡達咧就唔係今場波嘅左手邊左閘嘅位置嘅，佢踢係開右閘。其實個發揮嚟講咧係唔曳㗎，包括喺4強咧對住拜仁慕尼黑咧係十分之稱職嘅。咁啊左閘嚟講咧2個選擇嘅，一係咧就用安達臣，一係就用咗今場波都係正選登場嘅查爾斯。咁但係咧
好唔衰，佢啊將卡達同埋查理斯嗰個位置係調轉咗喎。好啦，諗住呢個係咪一個好特別嘅安排呢？咁啊，第一就見到其實卡達係兩隻腳都踢到波嘅，就唔係單提嘅。咁但係始終似乎係右腳係好啲嘅球員，查理斯都係有類似嘅情況。咁啊變咗呢，慘啦！喂，臨時喺個咁重要比賽擺咗兩個球員喺個新嘅位置嗰度呢。變相咧真係啦，今場睇到咧上半場咧呢兩個閘位嘅位置咧真係幾進出洋相啊！尤其是卡達個位咧，基本上我覺得佢真係有少少唔適應。嗱，信心嚟講咧就已經係差少少啦。咁亦都俾咧漢神咧話過就過，好似雪糕筒咁樣。咁啊，基本上亦都係咧。第一球同埋第三球佢都有一定嘅責任添，查爾斯都唔係好得好多咋，你睇下第四球梅頓斯點樣壓咗佢，你又知道啦。但係明咧見到啦，佢以往嘅比賽咧，查理斯咧係好穩陣嘅喺右閘嘅位置。咁中堅嚟講都係㗎，今場波亦都係有水準之下少少嘅表現。以往嚟講咧，艾力神即係隊中夏達嘅老婆啦，都係十分一夫當關嘅。咁今場波咧都係咧水準嚟講咧都係偏離咗啊！成條防線咧好輕易俾巴塞咧禁區度咧做到埋門同埋攻勢。咁呢樣嘢咧都係要歸咎翻於中場嗰度咧個保護力同埋嗰個對抗力真係雖然見絕，但係咧明咧又係啦嗰樣嘢。喂，以往咧中場如果有利奧普斯嗰度咧係唔曳嘅喎，咁啊因為佢個覆蓋範圍有廣闊啦，跟住咧佢又基本上有波到人度，但係咧今場波咧見到佢表現亦都係咧差咗嘅喎。仲有最大嘅問題，呢個第二點咧就係點解池少賢個位踢得咁鬼後嘅？呢個咧長期係車路士中場嘅發電機。嗱，第一佢有好用不完嘅體力啦，呢個係韓國球員特色。第二咧，佢技術同埋個速度係相當之好，交炮亦都有一手啊。咁但係今場波咧，完全咧發揮唔到佢呢個嘅特點出嚟。有陣時反而利奧普斯仲上過佢少少添。咁呢樣嘢咧，點都會同希斯有啲關係嘅，因為點解佢將池少賢擺得後一格咁嘅位置咧？咁前邊咧就其實都幾靠咧嗰三位啊嘅球員啊，夏達啊、卻比喺咗右手邊，卡爾咧嗱，以往嚟講打正箭頭嘅，但係今場波都安排咗佢打個左手邊。嗱，以往嚟講，其實呢三位球員都會場上邊自己做輪換替位置㗎啦，其實冇問題嘅。但係今場波因應住其實中場供應唔多，所以佢發揮咧真係又係乏善足陳咗啲咯。除咗上半場，其實你見到咧有幾下攻勢咧，呢三位球員都係有默契嘅，都嘗試過做咁啊。卻比右手邊亦都嘗試過做啲爆破啦，夏達都有幾下埋門嘅機會，咁啊，其中有一球波卡爾後爭俾佢入去禁區咧都靚嘅，但係就最後無功而還啦。我就真係覺得咧，希斯今場波嘅部署咧，真係未能咧將成隊波可以發揮得最好嘅一個狀態。頭先講兩點咧，好致命嘅，就係咧今場波車路士嘅死因啊！如果唔係咧，我覺得呢場波咧就一定會好睇好多噶。其實本身車路士打法咧都幾近咧現今咧其他男子隊噶。之前睇佢哋咧都幾有戰術性嘅一個意味喺度。咁啊打法嚟講咧，其實都偏向啲係直接同埋有效率嘅踢法。但係最可惜就係今場波嘅錯配啦，同埋嘅少少保守嘅定位啦，令到隊波真係發揮唔到應有嘅水準。咁如果叫做陣中咧，有冇一樣嘢係令到我欣賞嘅話咧，我反而就欣賞咧以往打開正箭頭嘅卡爾。咁啊，卡爾本身嚟講咧，以往嚟講個頭槌咧就係好嘅。咁但係其他個地方咧，之前係未睇到。咁啊，大致從夏達嚟咗之後咧，咁咧佢嘅二傳能力啊，甚至乎喺副位嘅突破咧，其實都做得唔錯㗎。呢位球員咧係會有少少驚喜。不過無論如何啦，今場波啊，只一個大敗，我諗都會錯一錯少少咧。希斯嘅銳氣啊，亦都證明咗，喂，你都真係咧未去到咧神級教練嗰個水準。咁正因為佢嘅部署同埋調控咧，令到隊波
可以喺4強同埋喺個決賽嗰度咧個分別可以去到咁大嘅。不過無論如何啦，最後都要恭喜巴塞羅那啦。咁啊，由2年前咧前場只係死靠奧蘇哈拉，到而家咧都幾個球員咧都可以擔正。而家奧蘇哈拉咧真係主要後備入替為主㗎咋，所以見到呢支球隊嘅進步，亦都希望車路士咧真係吸取個經驗教訓咯。咁有啲位置咧其實都要補一補嘅，譬如中場嗰度啦，基本上對強敵咧佢哋嗰個硬淨程度同埋壓迫力真係有所不足嘅。咁所以睇下希斯咧可唔可以下季咧再捲土重來，有冇機會帶領車路士咧入多次決賽啦？唔好嘥咗而家手上邊呢班兵都幾升級嘅，其實。